講風扇，或者可以講情人。咁你又問佢熱唔熱啊？佢話熱，跟住話咁你要唔要風扇啊？有冇人擔心過你？喂，你成日去泰國，好似好危險喎！哇，你哋冇用嘅，生你帶出嚟，你掛住追嚟做乜嘢？每日影啲唔同嘅仔俾我爸爸睇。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Replay Hong Kong 嘅一週外星新聞，繼續由我宋先生同埋 Carol。咁今個星期咧，我哋特別啲，唔係淨係講新聞啦，我哋講翻啲咧關於 Carol 啦，作為一個資深嘅線下活動參與者，講翻佢喺啲線下活動嘅時候點解會開始啊，或者咩需要注意等等嘅嘢嘅。Carol 交俾你嘅時間啦。其實點解你當初咧會參與第一次線下活動咧？因為我之前去追線下之前啦，咁我係淨係喺香港參加佢哋嘅見面會啊、演唱會。呢個係泰星啊！係啦，喺中間又識咗一批朋友啦。咁其實大家都嗰陣係啱啱疫情後啊，23年啱啱暑假嗰陣第一次，咁有一個泰星佢嘅生日演唱會。咁咧嗰陣大家都好上頭佢嗰個劇，咁就話不如我哋一齊去參加呢個演唱會啦。如果唔係就冇機會㗎啦。所以咧我就鼓起勇氣衝咗去泰國1個禮拜。係啦，咁就去咗追演唱會啦。咁其餘嘅時間咧就去追下佢哋嘅線下活動。咁其實泰國本身嘅消費其實都比較偏低嘅。嗰邊嘅門票咧，相對喺香港，佢哋嚟香港開見面會啊，個時長會長啲，而且門票又平啲。係啊，福利係好好嘅，性價比高。冇錯。咁其實佢哋平日咧都會有少少免費嘅商場活動或者宣傳啊品牌活動嘅。咁你可以係免費去參加，你只要去到現場霸位，你就可以見到你平時喺劇入面或者網上見到嘅明星，同佢哋有機會互動啊，點名嘅時間有機會同佢哋傾下偈啊，佢哋會飯撒我哋啊。飯撒咩叫飯撒咧？飯撒我哋叫 fan service。身為個粉絲，咁我哋會希望個明星可能對住我哋鏡頭俾下心心啊，俾下做下唔同動作啊，俾我哋影下相啊，或者可能有啲粉絲咧就會攞啲土味情話去撩個明星。問你泰文啦，咁又話咪 fan 咪卡 fan 喺泰文嚟講咧係可以講風扇，或者可以講情人。咁你又問佢熱唔熱啊？攞咪，跟熱唔熱啊？跟住佢話熱，跟住話咁你要唔要風扇啊？就有男女朋友。我 fan 咪，或者話變 fan 低咪咁樣嗰啲咯，係啦，就我做你個風扇好冇啊？我做你嘅情人好冇啊？咁佢點啊？通常係點啊？尷尬咯喎。跟住就偷笑咁。偷笑。哇！尷尬笑。係。有冇人又覺得哇？成日追星嘥晒時間、嘥晒錢，多唔多呢啲説話聽到？非常多。非常多，大家都哇你好有錢，哇你又飛啦，哇你又去追星啦。我上一年2024咧，係基本上至少每個月都會飛一次泰國嘅。哇公幹咁啊好似。係啦，而且有機會係快閃。呢個係一個滿足感嚟㗎咯，即係等於我中意買名牌，我中意買衫，咁其實你都係用嗰筆錢去滿足你自己平時嘅娛樂。咁我將買袋買衫呢啲嘢擺咗去明星嗰度。嗱不過咧，有另外一個問題浮現咯噃。最近咧就好多人話啊，我好驚去泰國，因為泰國有呢樣嘢，有嗰樣嘢，又俾你電騙園區啊等等嗰啲嘢啦。有冇人擔心過你？喂，你成日去泰國，好似好危險喎。有啊，我爸爸咧，同埋我哥哥啦，咁佢哋都會話小心KK 園會捉咗你啊！你同人哋食飯同人哋傾偈，唔好跟人哋走啊！跟住坐車啊嗰啲要睇住喎，每日都要報平安喎咁樣嘅。咁因為我自己去過好多次泰國啦，咁我喺泰國都有班朋友啦，有泰國人、有內地人、有台灣人，即係大家都係粉絲嘅現場啦，大家都係追星女，其實佢哋唔係 care 你做緊啲咩，係啦，咁大家都係 focus 喺個明星度，係啦，就如果你真係好驚，因為好似話都有新聞係講過話坐的士啊嗰啲會俾人係啦捉咗去，咁其實你坐地鐵咪得。係啦，大眾運輸係安全嘅同埋平嘅。其實基本上我去泰國而家仲健在啦，4肢喺度啦，係啦，係我自己係覺得好安全，同埋泰國人係真係好 nice。無論係追星嘅朋友又好啦，或者講真我去夜市去食飯，或者去有時坐車，或者嗰啲現場嘅保安嘅哥哥叔叔啊，佢哋都係好 nice 啦。你又問其實佢哋就算
語言不通咧，就算你講英文或者有啲保安識講中文添㗎。其實你問咧，佢哋都好熱情咁解答。注意安全，其實邊度都係㗎啦。無論喺泰國好，無論喺香港好，無論喺邊度都好，注意人身安全都好重要嘅。咁當然啦，有啲人係好反對一個女仔出去旅行。咁我諗其實好重要就係有班朋友喺當地。係啊，同埋你即係屋企人一定擔心嘅，所以你就記住每日報平安咯。我覺得喺泰國追星就係每日影啲唔同嘅仔俾我爸爸睇。每日爹哋我見到呢個好靚仔啊！今日呢個靚仔啊！我爸爸已經係無視你咯。唔係啊，佢淨係關心我。喂，今日呢個幾靚仔喎！今日又係邊個寶貝啊？咁樣，因為我幫佢哋改名嘅。咁好啦，假設我如果而家自己一個啦，我都想去加入追星呢個，尤其是泰國追星喎，有冇啲你會提點一啲新人咧？我而家係新人，有啲咩你會提點我？其實喺泰國追星，佢哋嘅行程係比較透明嘅，係啦。其實你可以多啲 follow 佢哋嘅公司頻道啦、IG 或者 X 啦，即係以前嘅 Twitter 啦，跟住follow 佢哋嘅 fans club 啦。其實佢哋都好會清楚咁列明晒所有嘅行程嘅日子時間，跟住邊度嗰日可唔可以送禮物啊？可唔可以收禮物啊？粉絲同明星互動嘅時間有冇啦？跟住會寫清楚晒嘅。其實我中意泰國追星嘅點就係佢哋同明星之間，雖然我哋有點名時間，好似好 close 咁樣，但係佢哋收工咧係真係收工㗎啦。我試過有一次經驗就係佢哋一個商場活動，咁係美容院嘅，咁我哋就喺中洲度圍住商場度影下相啊，跟住即係遠距離睇下佢哋啦。咁佢哋完咗之後咧，佢哋嗰日係冇點名嘅，不過佢完到走嘅時候咧，嗰日好爆場，成個嗰層係塞唔晒人嘅。但係我哋都可以開，啲粉絲會自動自覺開一條路出嚟，唔會逼到個明星，跟住就俾個明星就慢慢咁走出去。咁我哋中間嗰條路咧就會同佢拜拜拜拜，跟住佢又會好 nice 咁拜拜拜拜拜拜咁樣啦。即係我嗰下會感慨就係人哋收工啦。其實明星佢哋都係人，佢哋都要私人時間，即係唔會去跟到佢停車場，唔會跟佢哋翻屋企，唔會跟車。咁我幾中意人哋泰國文化就係呢一點咯。佢哋可以同我哋好 close，但係我哋又要俾翻啲空間人哋。好文明嘅呢件事，我覺得。冇錯。好文明嘅社會啊！即係咧，其實好多人咧覺得追星族嘅人咧，可能都係好唔現實啊，好幻想哇！追呢啲做乜嘢啊？但係 Carol 俾我感覺就係好清醒嘅，即係佢知道啲咩應該做，咩唔應該做。明星都係人，佢要收工，係咪先？我都係追星啫，我都要收工㗎。去泰國係咪好危險啊？唔係，因為我班朋友，我注意安全。第一。跟住先去做我喜歡做嘅嘢，同埋使錢話使好多錢係咪咧？其實唔係喎，分得到嘅係咪？識得取捨嘅，我唔買包包，我咪去做追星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坊間好多人有呢啲誤解啦。哇！你哋冇用嘅，生你大出嚟，你掛住追嚟做乜嘢？原來唔係嘅，每個人都係追逐緊自己嘅興趣、自己嘅理想、自己嘅夢想咁樣嘅啫。咁今集我哋呢個時間差唔多完㗎喎，係嘛？下次我哋再講多少少外星嘅娛樂嘅新聞啦。我哋下次繼續有我宋先生同埋 K 喺度嘅，下次見，拜拜。